好，大家新年快樂！我呢度係新時3.3，8號呢邊係御醫師御醫。喂，hello，大家好。好啦，今日咧就係年初三赤口啦。咁其實咧，我發現一樣嘢就係，其實未到赤口之前咧，好多人都已經好燥底，係我媽啦、我女朋友啦、我啲朋友啦，全部都係好快就會講兩句就辣着咗啦。係咪同赤口冇乜關係咧？呢一份燥底？咁啊，呢份燥底，哇，可能要觀察翻佢平時即係喺赤口以外時間係咪都一樣係咁樣喎？哦，咁呢個好難講。咁啊，你諗諗佢啦。哦，可能係我問題啦。咁其實除咗赤口之外，係咪有其他因素所導致？因為正常嚟講就應該未去到咁火爆喎，以前應該。係啊，咁所以呢排嘅嗰個燥底咧，其實都真係有啲特別㗎。係咩情況咧？簡單啲講啦，即係大家平時都會聽，即係呢排咧，我話呢排大家成日可能 YouTube 啊、Podcast 啊都會睇到，就係講赤馬紅羊呢樣嘢。咁其實係同呢一樣嘢有啲關係嘅。咁究竟赤馬紅羊係啲咩咧？其實赤馬紅羊都好似稍稍聽過，但係好似都係同嗰啲玄學啊嗰啲比較有關係啲。冇錯啊，赤馬紅羊咧，其實係玄學裏邊嘅一啲概念嚟嘅。咁喺解釋咩赤馬紅羊之前咧，首先大家可能要對於我哋中國人嘅嗰個曆法咧有少少嘅基礎嘅概念咁樣。咁或者我簡單講一講啦，就係我講嘅就係中國嘅曆法系統咧，佢係用天干同埋地支咧去計算時間嘅。咁大家知道年係一個單位啦。咁實際上呢個天干同地支係乜嘢咧？咁就係要講翻中國嘅陰陽曆法啦。咁天干同埋地支咧，其實係各自嘅一啲時間單位嚟嘅。天干係代表緊咧，就係上天嘅呢個太陽嘅運行，同埋佢嗰個而因為太陽運行而影響到植物生長嘅周期。咁所以天干咧，其實係講緊太陽嘅運行規律。咁而地支啦，地支就係其實講12嘅地支，其實係講緊地球佢自轉嘅時候所產生嘅一個規律咁樣。即係譬如地球自轉一圈就需要12個時辰咁樣啦。咁所以其實地支係講緊地球嘅運行規律。咁所以而中國講緊嘅呢個陰陽曆法，其實就係要包括咗天上呢個太陽嘅運行嘅規律嘅重複性，同埋包括咗地球自轉嘅嗰個重複性，然之後將呢兩個時間因素結合埋一齊，再去計數，咁就計到有呢個我哋中國人所講嘅60甲子嘅呢個時間。咁大家明白咗呢一樣嘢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再同大家講一講，究竟呢個赤馬年同埋紅羊年係乜嘢意思啦。即係講大家都知道12生肖啦，咁其實每一年即係都有佢生肖，咁所以咧，其實呢個12生肖其實就係對應緊12地支，咁而天干咧佢又會有一個特點，就係佢譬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呢10個數字咧，佢會配入呢個五行嘅顏色啊，即係五行再配合佢顏色，咁五行係木火土金水，咁啊配住咧就係青紅黃白黑5種顏色，咁所以咧其實喺呢個60甲子裏邊咧，每一個生肖嘅年份其實都可以配上5種顏色嘅。咁今年係赤馬年啦，咁點解今年係赤馬年咧？就係因為丙午年呢個丙嘅呢個數字咧，佢其實就係配咗紅色係屬火嘅呢個意思喺裏邊，咁所以呢一年咧就會叫做赤馬年啦。但係好奇怪喎，咁點解會特登勾咗，即係特登拉咗赤馬紅呢兩？咁其實前兩年龍年蛇年啦，佢都係青龍或者青蛇，點解唔叫青龍青蛇？但係今年赤馬紅羊啲人就會特別多咧。古人嗰度咧，佢係確實有時會用青蛇年啊，或者白蛇年啊呢啲咁樣去講，咁但係佢係冇特別強調。白蛇傳我聽過，係啦，咁啊白蛇傳不過係另一回事嚟，係啦。
白蛇傳就係我個年代嘅劇集嚟。咁咧就嗱，但係翻嚟我哋嘅話題啦，就係點解會專門講即係將赤馬同埋紅楊年攞出嚟講咧？就係因為喺以過往嘅經驗啦，或者數據去睇啦，其實呢個赤馬紅楊呢兩個年份咧，通常都係比較有多自然嘅大災害，或者一啲可能比較動盪嘅時間啦。咁所以喺玄學上咧，經常都係會講赤馬同埋紅楊兩個一齊相提並論。咁嗱，今年嘅赤馬紅楊其實更加特別嘅喎，因為咧嚟緊由2024年開始打後20年，都係三元九運裏邊嘅九子大運，亦都叫做九子火運。咁所以咧，今年赤馬紅楊年相比起於其他嘅赤馬紅楊年咧，個火力更加犀利。喂，其實都講咗咁耐，赤馬紅楊係啲乜啦？請得醫師嚟，都想知道赤馬紅楊其實對個人有啲咩影響咧？嗱，作為中醫啦，咁中醫係會用陰陽同五行嘅概念去解釋我哋身體嘅健康狀況啦。咁當一個火好大嘅時候咧，咁對我哋五行系統裏邊咧，最大影響就係個火、金同埋水嘅一個系統。咁對應我哋嘅健康嚟，或者我哋身體嚟講咧，其實就會係心、肺同埋腎呢三個方面咧，係特別大影響嘅。咁或者講翻頭先阿浩你所講嘅呢幾年會大家特別會煩躁啲啊，或者多啲情緒呢樣嘢啦。實際上係影響咗啲乜嘢咧？其實就係影響咗我哋嘅心啦。因為中醫就會講心主神明嘅。當即係呢個火咁旺嘅時間咧，其實我哋嘅心神係會受到影響，個人咧係偏向於冇咁理性，或者比較難去維持理性嘅咁樣。咁所以咧就會比較容易出現各種各樣嘅情緒。嗱，係因為火太旺，我係心神唔夠定嘅時候咧，唔一定淨係煩躁嘅，亦都可以係好多唔同嘅情緒。咁包括可能係焦慮啦、恐懼啦，咁亦都包括譬如係憎恨啊、憤怒啊等等呢啲嘅唔同嘅感受。咁所以呢一年或者呢幾年你會見到身邊好似大家嘅情緒都麻麻地，咁其實係由呢個原因而嚟嘅。咁醫師啊，有冇啲病例可以分享下咧？都確實會有㗎。咁喺我嘅即係呢2年嘅工作裏邊咧，咁我臨床上都覺得因為情緒病而嚟求診嘅人數咧，其實開始有啲上升緊嘅趨勢嘅。即係我舉個例子啦，咁譬如最近我就接咗一位咧係驚恐症嘅青少年啦，咁樣，咁佢就係佢呢，尤其是其實我都觀察到佢係其實都係近呢2年度開始積累，然後就喺近半年佢嘅驚恐症就終於爆發咗咁樣啦。咁我就都思考啦，即係呢個情況其實咁啱都係喺呢2年裏邊逐漸形成嘅。咁其實確實亦都有中間裏邊嘅一啲關聯啊，咁樣。其實呢家情緒病咧係好多人嘅問題嘅。其實嗰日幫個小朋友把脈啦，跟住佢阿媽就喺隔籬望住，我明顯把到小朋友個情緒病嘅脈啦。跟住我就問一問個小朋友：你係咪有咩唔開心啊？係咪有啲咩壓抑啊？跟住佢就唔夠膽講嘢，搖晒頭。跟住阿媽就話冇啊，佢冇啊。跟住 OK，唔怪得啦。我就 get 到之後，我就問一問佢：你阿媽係咪有啲強勢㗎？跟住佢阿媽就問翻個小朋友：你覺得我好強勢咩？跟住個小朋友就好似震晒。咁我覺得，除咗呢個環境，人與人之間都好似會容易出現問題。都的確係㗎。咁所以咧，其實喺即係你講起呢樣嘢咧，我諗起我以前讀書嘅時候啦。咁其實就即係我哋即係想盡量學多啲嘢，咁所以就由周圍去了解下究竟有咩唔同嘅醫病方法啦。我嗰陣時就發現到有一位叫做喺黑龍江有一位叫做劉善人，劉有新善人。佢係啲人去揾佢醫病嘅時候，咁佢係點樣做嘅咧？就係佢會將嗰個人佢生活上嘅一啲煩惱嘅症結，去好精準咁樣講翻出嚟俾嗰個病人聽。咁然後如果個病人
佢好願意、好誠心咁樣去解決咗佢嘅問題咧，咁佢嗰個病咧係可以不藥而愈嘅。講到好似好抽象，不過我就舉個例子啦。咁佢咧就曾經有一個例子咧，有一個女士，咁佢個肚咧就脹起咗一個硬塊喺度，然後咁啊劉善人就同佢講，佢呢個係內分泌失調，咁啊佢個子宮系統生咗啲腫塊出嚟，然後咁啊劉善人就話佢係乜嘢事咧？就話佢暗地裏中意咗一個人，但係佢又唔敢講出嚟，或者佢應該話佢當時嘅狀態，或者佢當時嘅身份環境，令到佢想講都唔可以講，咁結果就屈住喺身體裏邊，然後咧佢就形成咗呢個內分泌失調呢個病啦。咁然之後呢個病人就哇，劉善人你真係好準啊！點解我從來都冇同人講過呢件事，但係你就知道咗。咁件事就係咁樣，然之後就同佢解釋翻，原來佢係呢方面佢冇將呢一個心結放低佢，然後佢就出咗呢個病啦。咁啊，即係我諗一諗啦，其實套翻去我哋而家呢個年代，都係會有好多呢類問題出現。即係譬如就係即係其實而家我哋講好多situationship 啊、SP 啊、初戀啊、PUA 啊呢啲，咁其實係呢啲叫做即係我會認為一啲比較可能會產生心理問題嘅一啲關係裏邊，其實都好常見。然後其實慢慢都可以因為咁樣而令到身體出現咗一啲健康問題。確實係啊，因為之前我聽過朋友講，佢分咗手之後已經開始食唔落嘢啊，跟住又唔想出門口啊，跟住又會日日都喊啊。其實呢啲係咪都係一啲即係關係所導致嘅一種即係疾病咁樣咧？冇錯啊，因為我哋中醫講，我哋先唔講劉善人佢嘅嗰個醫病方法啦。咁我講翻我哋即係我哋中醫點樣睇情緒啦。即係其實情緒佢係好影響我哋身體嘅。即係譬如講頭先講個人分咗手啦，就肯定好唔開心啦。咁即係被分手個肯定好唔開心啦，係咪？咁即係其實即係有呢個即係抑鬱啊或者焦慮啊呢啲情況之下，其實除咗呢種咁唔開心嘅感覺之外咧，我哋都會跟住個人又食唔安瞓唔落咁樣，然後又個人又好似冇乜動力啊，咩都唔想做啊咁樣，個人好似個身都軟賴賴，好似冇乜力氣呢啲，咁其實都係有情緒嘅層面，然後咧再影響到去到我哋個身體都出現唔舒服嘅症狀咁樣，咁所以其實係由情緒而影響到我哋身體，佢哋互相之間係會互相影響住而有關聯咁樣。醫師講到第一個問題就咁棘，咁我哋可以點查啦？嗱，咁啊有危其實係總係有機嘅咁樣，即係呢兩年咧，其實我估大家即係都係會比較多情緒上嘅挑戰啊咁樣，咁但係實際上，如果我哋可以將呢個視為一個，即係將佢當做一個機會咧，咁可以將佢即係梳理翻，即係喺呢兩年我哋會逼住面對自己嘅問題，咁但係如果我哋抱住一個心態就係，其實呢兩年都係一個我哋可以有機會可以將心底裏面嘅一啲積壓住嘅一啲問題挖翻出嚟處理嘅話咧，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咁啊，可以借住呢兩年呢把火，將我哋心裏邊埋藏住咁耐積住喺度嘅陰暗面，將佢逼出嚟，再燒咗佢，咁成件事就 very good 啦。醫師講到好似擠暗瘡咁，係嘛，都似噶，係嘛，都似。咁就好啦。咁就啱啱醫師講心肺腎啦，依家講完心，咁應該到肺啦喎。哦，係啊，係啊。咁啊，頭先我講咗心方面嘅問題啦，咁其實咧亦都有肺方面嘅問題嘅。咁係一個乜嘢問題咧？就係嗱，我喺呢度要講少少，就係中醫我哋點樣去睇即係所謂肺嘅呢個系統。因為我哋中醫咧就係講心肝脾肺腎咁啊。其實呢五個系統咧，其實就係我哋身體比較大一個歸類嘅系統嚟。咁肺佢除咗肺呢個臟之外咧，其實都包括埋大腸，包括埋我哋嘅氣管個鼻哥，亦都包括埋我哋嘅皮膚咁樣。咁所以咧呢一年啊，其實都係會容易啲會出現呢個肺部啦，或者皮膚，即係譬如就係啲濕疹啊，譬如係呢個皮膚敏感、過敏、氣管敏感、鼻敏感等等呢啲問題咯。咁啊，比較似西醫講嘅一啲過敏嘅體質啦，我會話係佢哋即係比較容易喺呢一年度出現。
呢排都好多人過嚟問我咧，因為新年啊嘛，佢哋都會問一啲關於濕疹嘅問題。其實係咪都係關我肺事嘅咧？係啊係啊，咁所以就即係譬如你頭先係講濕疹呢啲咧，其實香港好多人都有，尤其是係咩類型嘅人咧？即係其實而家好多即係你知我哋香港比較多冷氣啊嘛，咁我哋喺 office 做嘢，成日都要，尤其是喺夏天嘅時候，要出入喺外邊，即係可能出去食個 lunch，咁啊曬到熱辣辣，然之後咧又即刻又慳翻入去凍冰冰嘅 office 咁樣，咁咧亦都咧，譬如仲有啲乜嘢情況咧？譬如我諗而家好多大學生都即係中意做 gym 係咪？咁啊做 gym 要喺個 gym room 嗰度，其實就即係不斷操嘢老鐵啦咁樣，咁好熱噶嘛。咁但係同時間呢個gym room 裏邊又開黑個冷氣，咁其實呢就一熱一凍嘅情況咧，其實好容易影響到個肺臟嘅嗰個功能，而出咗好多啲譬如鼻敏感啊、皮膚敏感啊、或者譬如腸胃敏感啊呢啲問題出嚟咯。我小弟咧都係做過 gym 都幾長一段時間啦。一開始梗係好正啊，哇大隻仔咁樣。咁但係之後咧開始明顯手腳咧就會冰冷啊，啲脈同埋身體咧都明顯變虛咗。咁一開始明明我都覺得係小病咗啦，而且好多人做 gym 都係想健康啫。但係點解佢依家又會出現咗即係呢啲好唔健康嘅身體狀態出現咗咧？關於呢個問題咧，即係嗱，我或者咁樣簡單講一講啦。嗱，我哋個身體咧，即係我哋頭先講話有心肝脾肺腎呢啲啊嘛。嗱，其實咧，即係呢心肝脾肺腎呢啲內臟，其實都係收喺我哋個身體裏邊。咁其實呢啲都係我哋身體嗰個五臟六腑，其實就係負責將我身體食入去個肚嘅嘢食，咁將佢轉化做身體嘅氣血，然之後再你就當佢會派俾我哋身體唔同部位啦。咁包括都派俾我哋手手腳腳啊、四肢呢啲位置咁樣。咁嗱，做 gym 嘅時候咧，咁其實係一個咩情況咧？就係將我哋個五臟六腑佢所產生嘅血氣，佢 gen 咗出嚟之後咧，佢就即係將佢通過做 gym 呢樣嘢，就將佢主動將佢由內臟谷到去手腳，或者谷入去肌肉嗰度。咁會出現一個咩嘢結果咧？就係我哋個臟腑裏邊個血氣會因為谷嘅呢個過程少咗好多，然後就谷晒入去肌肉嗰度。咁所以咧，我哋啲肌肉就會好大隻。咁啊，我哋外邊睇落都好健壯咁樣。但係時間耐咗之後，點解會手腳冰凍，同埋咁會攰咗咧？其實我所睇嗰啲病人裏邊咧，好多大隻仔仔，其實之後都會出現咗問題，就係個腸胃通常都會容易敏感嘅，即係一食嗰個補蛋白嘅奶粉，就開始出暗瘡，或者開始出現一啲肚屙啊，或者便秘，反正就係個肚個胃脹住啊，反正就係腸胃。我都試過好唔同，真係搞唔掂嗰個。我試過連續一個禮拜都飲，跟住咧我就開始流鼻血啦，一直都流，一直都流。係啦，冇錯。咁啊，其實係個脾胃塞住咗你呢種。咁啊，所以咧就變咗咧，其實個結果係乜嘢咧？就係啲血氣掉晒出去手腳嗰度，但係咧五臟六腑就凍冰冰，冇唔夠血氣，咁佢都冇力去喐。咁然後咧，其實相反地咧，其實個人時間做 gym 時間長咗，但係又唔識得休息俾佢恢復嘅話咧，就會變咗成個人五臟六腑嘅呢副機器咧，佢都會變得凍咗，同埋喐得慢咗好多。咁然後實際上，其實個人慢慢就反而會變得覺得虛弱咗。咁超負荷咁嘅感覺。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中醫去睇一個人強壯嘅標準，同我哋個人外在睇落去大唔大隻，其實係兩回事嚟嘅。到我哋壓軸嘅腎仔啦，相信好多人都會好關心自己有冇腎虧啦。係我把脈咧，大家第一時間就係問我冇腎虧啊。哦，咁樣咁啊 ，OK。但係其實要知道自己係咪腎虧咧，其實好簡單。只要自己睇大家自己幾個方面，咁就 OK 啦。咁啊，俾睇一個咧，大家可以望下自己頭髮，頭髮夠唔夠粗，夠唔夠亮澤啊，夠唔夠黑咁樣。醫師好似爭啲，係嘛？係醫師用腦比較多，消耗得多。原來係咁。係啊，咁我講呢樣嘢，其實就係即係經常用腦、經常計數啊，要思考啊，咁其實都幾消耗腦汁。咁啊，呢樣嘢其實背後都係通過消耗我哋身體嘅神經啦，再咁啊，然之後先至有咁好嘅努力。
咁所以頭髮咧就係其中一樣嘢啦。咁然後大家其實都可以睇睇自己嘅眼袋，係啦。咁啊，究竟即係我嘅眼袋係咪成日都有一個好大嘅黑眼圈喺度？其實如果成日都有個黑眼圈喺度咧，其實都步向緊呢個方向啦。咁啊，所以其實要睇係咪腎虛咧，都唔係淨係單止睇腎功能或者係性功能嘅咁樣。咁啊，其實睇埋我哋嘅個人精唔精靈啊，頭髮靚唔靚啊，咁呢啲其實都已經可以睇到，自己係咪呢個方向嗱？只不過咧，頭先既然你講開呢個即係腎虧呢個問題，我就帶一帶啦。咁但係實際上今日所講嘅呢個因為赤馬紅陽年會出腎嘅問題咧，其實並唔係指講緊腎虛嘅。咁只不過其實係講緊呢一年，其實係個我哋呢個大環境其實係會一個係比較多雨水嘅年份。咁啊，而大家知道我哋呢個即係腎仔啦，咁啊，其實我哋身體負責處理水分嘅器官嚟噶嘛，又或者應該話呢個系統腎嘅呢個系統其實係處理水分比較多嘅。咁喺呢一年裏邊，因為咁多嘅雨水情況咧，其實我哋個腎仔呢一年都預計會超負荷地咁樣去工作噶啦，咁樣。咁所以所指嘅腎，即係腎會出事，其實就唔係講腎虛，而係講緊佢今年應該要開 OT 不斷地加班啦。係啊，即係你個腎仔同香港人差唔多，可以咁講啦，大家都係 OT 狗咁樣啦。咁啊，然後係啦，咁或者講下就究竟呢個即係如果個腎真係頂唔住啦，咁啊可能會出現咩情況咧？咁即係最常見就係可能係一啲隻腳會容易水腫啊，咁啊或者隻腳比較容易凍冰冰啊呢啲咁樣嘅情況啦。咁再嚴重啲嘅，可能就係一啲容易出現肚脹啦，或者係啲比較嚴重嘅病情，去到腹水，即係會出現腹水嘅呢個問題。咁就腹水難收嘅一啲問題，係啊，都真係喺醫學上都真係幾難收得翻嘅。都係咁啊，所以都真係腹水難收。咁啊，大概呢啲情況咯。咁不過咧，其實就比較少會去到真係咁嚴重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放心。即係平時啲腹水都收得快。係啦，冇錯。好，係啦。咁啊，係啦。好，唔好再講腹水難收啊！我接唔到。係啦，咁大概呢啲問題啦，咁樣。醫師講咗咁多心肺腎嘅問題啦，其實仲有冇一招半式可以俾我哋傍下身緩解下嘅咧？哦，咁上得嚟咁啊，肯定唔準有早有預備啦，咁樣。咁啊，先同大家講第一個咧，就係瞓呢個子午覺啊。咁啊，簡單解咩叫子午覺啦。咁簡單地講就係瞓子覺就係盡量喺夜晚11點之前可以瞓着入睡啦。咁啊，不過咧都即係明白大家大學生咧，有時候又要 YoHo 啊，又上莊啊，或者講 assignment。咁啊，翻工嘅又要開 OT，咁啊，或者又喺屋企度通宵嘅 from home 咁樣。咁有時比較難做到嘅咁啊，所以就提供埋另一個方法，就係中午嘅嗰個時段咧，就瞌一瞌咁啊，瞓翻15分鐘。就算瞓唔着都好咧，咁啊都可以揾個地方閉目養神，眯埋眼，等個腦停一陣先，咁啊都已經可以幫你即係儲翻啲精氣神翻嚟嘅。咁就變咗喺你好唔夠瞓嘅生活裏邊，都可以有個精力嘅補充咁樣啦。我就成日上堂去進行呢個精力嘅補充，係嘛？明嘅，大家都明啊。係啦，咁啊，至於第二個方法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就要頭先我講心，即係點樣養心，就係瞓覺嘅方法啦。咁樣咁啊，然後第二個方法帶俾大家咧，就係養肺潤肺嘅方法啦。咁啊，點做咧？就係即係肺咧，最重要就係潤住佢，佢好鬼怕乾嘅。咁啊，所以如果要潤佢，咁我就可以用一啲比較滋潤身體嘅食物去滋潤呢個肺部啦。就例如呢個木瓜燉雪耳啦，或者呢個杏仁糊，咁啊呢啲都可以潤肺同埋潤腸，呢啲都可以幫手令到個肺氣比較即係通暢啲同埋滋潤啲嘅。如果想去涼茶鋪飲嘢咧，有冇咩可以推薦下咧？涼茶鋪咧，佢大部分係一啲清熱解毒嘅或者去濕下火嘅涼茶啦，即係譬如24味啊，或者譬如五花茶呢啲。咁啊，不過咧，我都諗起一個係，即係嗰個就係叫做火麻仁啊。火麻仁咧，佢
都可以幫啲咩咧？佢可以幫到呢、個可以潤腸通便啊嘛。咁其實佢都可以咧令到大便通暢啲，然之後咧間接咁樣令到肺氣比較通暢啲。咁啊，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係啦，咁啊就講埋第三個我哋點樣針對呢個腎仔去保護佢啦。咁啊呢個嗱係一個好正嘅方法。咁咧點樣做咧？頭先我就講到今年咧個腎仔應該就有 overload，即係咁處理，跟住又凍又多水嘅，又濕，咁啊經常要去即係將啲水分排出嚟啦。咁我呢個方法就係用一種熱性嘅中藥叫做吳茱萸。咁我將呢隻中藥咧將佢打做粉咁樣，然後咧將加醋或者加蜂蜜將佢吞做一個藥餅咁樣嘅狀態，然後咧就將佢貼喺我哋腳板底嘅一個穴位。咁咧呢個穴位叫做咩名咧？佢叫做湧泉穴，係我哋呢個中醫講經絡裏邊腎經嘅第一個穴位。咁我哋將呢個未咁熱嘅中藥貼落腎經嘅呢個穴位，就可以將我哋浮咗喺上半身好熱嘅嗰度火力，然後將佢一嘢就將佢拉翻落腳板底嗰度。咁啊就將呢個腎仔煲翻暖佢，咁啊即刻夠晒火力去做嘢啦。我成日見到公園嗰啲老人家咧，成日都會拍腳板底，其實係咪同醫師你個方法比較相似咧？哦嗱，拍腳板底咧就其實佢都會有效果嘅，不過咧佢就係另一種效果啦。咁啊係咁拍呢個腳板底，拍呢個湧泉穴咧，其實佢都可以將我哋身體裏邊個腎氣激發出嚟用，咁啊變咗做咁啊個人就可以將身體嘅血氣調動出嚟俾身體用咯。咁唔怪得公園嗰啲老人家咁好火氣，係嘛？係即係捉棋嗰陣咧，係啊，大家互相問候咁樣。係啊。喂，咁啱啱聽完醫師講嗰幾招啦，咁其實因為赤馬紅羊仲有2年啊嘛，咁2年嘅話有冇一啲即係可能又簡單啲，或者係又再治本一啲嘅方法可以推薦俾我哋咧？因為頭先嗰啲方法都我比較懶，我都覺得略嫌比較困難去做到。有嘅，咁啊，今日我係將呢個絕招送埋俾大家啦。咁呢招咧就叫做土樞四象，一氣周流。咁啊，乜嘢意思咧？就係我哋要將我哋嗰個脾胃咧，將佢令到佢好通暢，同埋佢好有力。咁啊，呢度同大家解釋下，就係我哋嗰個心肝脾肺腎啊，其實佢就好似一個齒輪咁樣。咁呢個脾胃咧，其實佢就好似一粒齒輪裏邊嗰個中軸咁樣，咁你要中軸夠穩陣啦，然後佢四邊嗰個心肝肺腎呢4樣嘢，佢先至可以好穩定咁樣流轉同埋運轉嘅。咁所以我哋只要將我哋嘅脾胃打通，同埋令到佢夠力量嘅話咧，其實就可以一次過將頭先我哋所講嘅嗰3個問題就一次過解決晒。咁具體點樣做咧？咁我就介紹大家一個中醫常用嘅食療方，叫做四神湯嘅。咁呢四神湯裏邊有4味中藥材，就係淮山、蓮子、芡實同埋茯苓。咁呢4味藥加埋就可以健脾養胃，令到我哋身體嗰個脾胃功能咧加強同埋好好嘅。咁佢哋嗰個成分咧，大家預大概就1比1比1比1咁樣嘅份量去煲呢個湯。如果係素食嘅話咧，大家可以加栗子啊，或者加合桃呢類嘅食材，咁啊令到佢香啲啦。如果係食肉類嘅話，可以加排骨、加豬展啊呢啲肉類，咁就當係一個湯咁樣去一齊煲，咁就 OK 嘅啦。咁你話幾耐可以隔一次煲嚟飲咧？嗱呢個湯水咧，我會比較建議大家1個星期或者2個星期度啦，你可以煲1次咁樣。咁其實都已經可以令到個脾胃有一定程度嘅好轉咁樣，咁就大家呢樣嘢需要持之以恆咁樣去做，咁啊令到個脾胃越嚟越強壯。咁大家可以將呢一樣嘢視為一個打底嘅方法，即係令到個身體個底子強壯啲、穩定啲，咁啊然後可以令到身體冇咁容易出現一啲健康嘅問題咁樣。好啦，多謝御醫今日上嚟講咗咁多應對赤馬紅羊嘅養生貼士。正如醫師所講，有危就有機，大家要注意身體健康之餘，都要保持心境健康。如果想重溫翻今日嘅 podcast 或者中意中國傳統文化同中醫養生嘅 topic， 都可以 CLS 或者撳個鐘仔。咁啊，最後祝大家身體健康，恭喜發財。
我哋下次見啦，拜拜拜。拜。 Yeah.